Lucky Block，我要 Admin，我買咗，我再買個 taco。有啊，你唔買嘅？呢度咯。買咗 TP 托片，我有 Loose Lucky Block 喎，你去買啊！我 Loose Taco，我要 Loose， 又有 Loose Taco， 去死啦！冇位啦，你幫我買住先啦。我買咗一啲嘢啊。我冇位啦。喂，買咗啲 Star。你唔買嗰啲喇叭卡啊？算啦，我開個箱。我可以用個 Squad 啦，我可以用嗰個可樂人啦。是啊，你吉娃娃。我哋快啲入嚟拎啦！我開咗好友啊。你咩啊？你快啲入嚟拎個 taco 啊 ，Loose taco 啊！喺1樓啊，喺 G 樓啊，喺 G 樓。等我一陣啦，買咗啲嘢啊。喺1樓啊，開好有味啊！我開咗。陣間再拍片一次喎，開。喂！你唔睇下製作商店嗰個交易商店有啲乜嘢咩？沒有警察，意大利麵。算啦，唔使睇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，仲有點記得訂 glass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你可唔可以俾我抽一個 Loose Taco 啊？好啊，今日我哋玩嘅係偷走一個大老熊。今日呢，我都俾你哋睇到個 taco 活動啦。然後呢，我而家就要開啊，首先開呢個你俾佢哋睇下我屋企嘅上面嗰個 Dina 同埋 Toto 死啦最廢！你話要食包，有冇食包？你嚟一個馬騮仔都可以。你帶佢哋。再開呢個。你叫佢哋上去我屋企啊！等先。去死啦！你收喺我屋企上面啦。等陣先啦。今日都俾你睇到個 taco 啦，咁我而家就繼續開晒啲幸運箱，好少啫，仲有2個。今次呢個 taco 活動新增咗一個 loose taco 方塊，佢可以抽到taco 方塊入邊嘅嘢，但係 loose 嘅，差啲縫合怪啊！嗱，再開埋呢個。你開到啲乜？吔屎啦，廢嘢！跟住我就俾我細佬睇下佢今日獲得咗啲乜嘢。喂，開個好友。好凍啊！開個好友。喺上面。好，咁好啊！我哋3、2、1，即將揭曉。就係呢個。Cittadella Cittadina，呢個字呢個係單車妹妹，即係 Cittadella 嗰個妹妹，每850M 每秒4M， 跟住仲有偷殺呼嚕，跟住。仲有呢個。你話俾我一隻絲裙㗎，咁我就拎走啦，拜拜。冷死！唔係呢個咩？打爆你字。邊個啊？我俾你嗰個 Loose 啦，你呢個。
邊個啊？7.7M。 4.2M。哦，7.7，拜拜。喂，哎呦，我唔要4.2M，唔得，呢個係我要呢個 Y 本咩都試。打爆你個廚子！你偷我！我要偷歪故事咩都是？哎呦，哎呦！我要想要啊嘛。唔得，穿過嶺遠。咁俾我乜嘢啊？好鮮有，啊，好犀牛。好今日就係出咗中文同英文唉，有事。咁樣拎呢個鬧啊！快出嘅你哋啲成績。陣間咧又有釣魚活動，網絡釣魚，嘻嘻。睇有咩？睇到他啦，會有錢千恩。我屋企有5隻歪故事咩都是。歪布咩都是。誒錢人我哋可以融合，但需要睇到他咯。可以融合咩？仲有9分鐘先。屌，卡筆㗎。咁好啦。屌，卡筆。屌。屎啊！我又俾大家睇一次我屋企嘅嘢啦，但係我而家要執下我屋企，好似咩都冇晒。咩事啊？咩都攞唔到嘅。咁啊，我哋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，將我哋片記得訂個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